無論你對 UFO 有冇興趣都好，你都唔會想錯過依家我呢條片，因為嚟緊我將會公布一條可能係香港近年嚟最清晰嘅 UFO 目擊拍攝片段，而呢個並唔係我自己講嘅，係經過香港 UFO 學會會長同埋佢哋嘅資深會員去確認嘅。而呢條片呢，亦都係上咗電視節目嘅，而主持人睇咗呢啲片段之後呢，佢嘅反應就係話，係佢喺香港見過最清楚嘅 UFO 目擊拍攝片段。而點解我話無論你對 UFO 有冇興趣都好，呢條片都對你好有關係呢？因為 UFO 已經慢慢由傳說變為現實。大家好，我係添神，呢個係我添神篇嘅影片，即係會講我嘅親身經歷同埋真實故事，就並唔係吹水嘅。而呢個就係我添神篇嘅第一條片啦。作為第一條片，佢嘅含金量呢，當然就唔可以低啦。咁喺片頭嗰度我就話咗呢段 UFO 嘅目擊影片呢，係上咗電視嘅，咁就係 ViuTV 由谷德超先生主持嘅爆谷一周啦。節目呢，就喺尋日2026年7月5號晚上9點半播出嘅，咁有興趣嘅朋友就可以去睇下啦。但係因為我覺得節目嘅篇幅咧有限，而佢俾大家睇嘅嗰條片咧，只係我眾多原相原片嘅其中一個。加上我覺得喺電視嗰度睇咧，其實就唔係咁清楚，所以我就喺添神篇呢度將我其他嘅 footage 大公開，俾大家睇真啲。好啦，件事咧就發生喺2023年嘅7月14號。當日我喺鰂魚涌嘅一棟大廈入邊食緊 lunch 嘅。咁當時我就無意間留意到天上面有一粒好細嘅黑色點啦。起初我就並冇特別留意佢嘅，繼續食飯。但係當10分鐘之後我再望上去呢，嗰粒黑點呢仍然停留喺原來嘅位置。咁由於我係一個 UFO 嘅愛好者啦，喺好奇心嘅驅使下呢，我就拎起我手上嘅 Samsung S22 Ultra， 咁當時係最新型號嚟嘅，嘗試用我嘅手機啦去影嗰粒黑點。咁當時我拍咗好多影片同相片嘅，影片呢就係20倍數碼變焦啦，而相片就係50至100倍嘅數碼變焦。然後呢，我就影到呢一堆懷疑 UFO 嘅目擊嘅 footage 啦。因為其實我都好留意 UFO 嘅資訊嘅，以我咁多年睇 UFO 目擊個案嘅經驗呢，如果我嗰條片嗰個 object 真係 UFO 嘅話呢，我呢條片呢，就係一個非常罕有嘅一條片。首先佢係喺日頭影到嘅，並且佢係好清晰嘅影到成個輪廓、成個形狀，同埋我係影咗相同片嘅。咁而喺我分享呢條片俾大家之前呢，有啲背景資料我係需要大家知道嘅，因為咁樣呢係可以幫大家作出一個更加客觀同埋更加全面嘅判斷嘅。首先啦，當日如果係以肉眼去望上去天嗰度呢，你只係會見到一粒沙咁大嘅黑點停咗喺半空嘅啫。咁一般人都係唔會在意嘅。咁依家我可以俾你睇下當時我冇 zoom 嘅相係點嘅，就係咁樣。咁由於我係中意 UFO 噶啦，咁當時嘅直覺就話俾我聽，呢個好有可能係 UFO 嚟嘅。咁有可能係，有可能唔係啦。咁如果係嘅，咁我當然要影好多相同埋片去存證啦。因為我知道機會就係得一次嘅啫嘛，咁我就影咗好多唔同角度啊、唔同距離嘅相同片啦。同埋有一點我都想講翻，就係由於我 zoom 到20至100倍啦，咁即係代表我隻手即使喐少少咧，個畫面都會震得好勁嘅。咁所以咧，我當時就係盡量將部電話貼住喺個玻璃嗰度去影，就防止手震嘅。咁好啦，講咗咁多，我哋就去片啦而家。咁首先你睇到呢張相啦，呢個就係肉眼見到嘅黑點嘅大細啦。你而家可能見唔到嘅，但係你可以見到魔鬼山呢，做個 reference 係222米嘅。咁唔緊要，繼續睇落去。嗱，呢個 zoom 近咗噶啦，你會見到開始見到粒黑點噶啦。嗱，呢個再 zoom 近啲，你而家就見到粒黑點啦。咁我哋就繼續 zoom 咯。
嗱，呢個就係50倍數碼變焦之後你見到嘅樣，開始一個輪廓出咗嚟啦。嗱，呢個咧就係100倍數碼變焦嘅效果，你開始見到咧，佢係好似有啲反光，有啲輪廓。咁另外一個角度嘅100倍數碼變焦啦，就係咁嘅。呢張咧就係100倍數碼變焦之後，我再 zoom 近咗之後俾大家睇到，其實嗰嚿嘢咧就係咁嘅。好啦，咁依家相就睇完啦，我哋就去片啦。咁大家可以睇到啦，佢係一個不規則嘅形狀嚟嘅，佢係懸浮緊，佢係自轉緊，兼且佢係有反光嘅。嗱，好啦，咁大家睇完條片啦，咁喺呢度咧，我都想同大家講翻，其實唔係話你影到一個識發光嘅物體，或者喺個空中嗰度嘅不明物體，嗰個就係 UFO 嘅。咁其實判斷嗰個係咪 UFO 咧，坊間咧係一個準則嘅。首先，第一，佢係要懸浮噶啦，喺一個點嗰度啦，懸浮唔係飛緊噶啦，因為飛機係飛噶嘛，佢係一個懸浮喺半空嘅狀態嘅，呢個係第一。第二，佢係可以轉動嘅。如果佢自轉嘅，喺度自轉嘅，係唔符合現今嗰個物理定律噶嘛，係唔符合現今嗰個科技嘅。咁第三點咧，就係佢有一個好唔尋常嘅飛行嘅變化，即係可能佢瞬移無啦啦消失咗，或者佢用一個90度嘅方法咁樣飛，因為飛機就冇可能，就算戰機都冇可能咁樣飛噶啦。所以呢啲就係一啲判斷嗰個係咪 UFO 嘅初步嘅考慮元素啦。咁其實咧之後我係見到佢瞬移嘅，我影到佢之後咧，我睇下個電話個片之後再望翻上去咧，佢就已經唔見咗啦。咁我之後揾咗佢好耐，原來咧佢就移咗去右邊嘅一個位置咁樣，一個高空嘅位置。咁由於大家都知道我係 zoom 得好近咁樣去影佢嘅，咁所以咧我基本上就好難捕捉到佢呢一下咁遠距離嘅移動嘅。咁當時咧，我影到呢段 UFO 嘅片段之後咧，我就即刻 send 咗俾香港 UFO 學會嘅會長阿 Moon 啦，方仲滿小姐啦。嗱，你可以睇翻呢度嘅對話記錄。咁當時咧，阿 Moon 咧係同我講咧，呢個係好有可能係 UFO 嚟嘅。當然呢個係佢初步嘅結論啦。咁之後佢就轉交咗俾佢哋嘅查證組去跟進呢件事。咁而查證組咧，司徒查證先生咧，亦都幫我 check 咗，初步咧佢都判斷咗嗰個並唔係 drone 嚟嘅，並唔係無人機嚟嘅。呢個係佢初步嘅結論。咁同埋啦，呢個係佢個人嘅意見啦，就唔代表 UFO 學會嘅結論嚟嘅。因為如果 UFO 學會佢要證實一條片係咪真係 UFO 嘅咧，佢係要行一個程序嘅，有啲 step 要行嘅，就唔係話睇完話係就算嘅，就唔係咁兒戲嘅。
咁另外我亦都 send 咗俾雲海啦，因為其實我都係雲海多年嘅聽眾嚟嘅。咁我 send 咗俾雲海，雲海咧就同我講以下嘅答覆啦。咁大家可以睇到啦，雲海嘅答覆咧都係相對保守嘅，因為其實我都明嘅，因為我就咁 send 啲片俾佢，佢唔係可能佢都只係睇就咁略略睇過下咁樣，佢亦都唔敢亂咁講，因為佢都係一個知名嘅人士嚟嘅。咁我都明嘅，咁大家可以make 個 reference 睇下雲海就係講呢啲啦。咁另外啦，我已經得到晒阿 Moon 啊、司徒先生啊同埋雲海佢哋嘅同意噶啦，即係話佢哋係同意我放佢哋嘅 comment 上嚟俾大家睇嘅。咁最後啦，我都想俾大家有個概念啦，究竟當時嗰個黑點咧，究竟係有幾高咧？咁呢條片咧就顯示咗一個飛過咁啱飛過嘅一架飛機飛過嘅高度。咁同埋當時我見到嗰個黑點咧，大家可以做個對比啦。我自己咧就唔係咁熟呢啲高度嘅。如果有朋友係機師或者佢哋熟呢方面嘅，可以留言話俾我聽。咁好啦，今日呢條片咧就係咁多啦。如果你鍾意呢條片嘅，可以 subscribe 我，俾個 like 我。我係 Tim 神，呢個係 Tim 神片。拜拜。